佢喎。咁既然佢都要係咁樣嚟咯，咁乜所謂啫？咁咩我咪大家唔喐啊？頭先你都講咗啦，半推半就，即係你自己都想啦，你自己都西行啦，係咪？你係咪唔係你嗱？老實講啦，嗱咁樣啦，你唔問你想你咁樣嚟呢度做乜嘢嗱，啊？講真一句嚇，呢位鄰居阿方姨，你係唔係自己你都想先？加上你係有老公有家庭嘅喎，你咁做你知唔知道你係你咁樣做係唔得嘅喎，係要去小黑屋嘅喎。咩小黑屋啫？喂，要去都係佢去啦，佢夾硬嚟噶。你話佢擒住上嚟啊嘛，我識點拒絕啫，係嘛？而且當時我都有嗌噶，我嗌住佢揞住我隻嘴啊！佢話咧，如果我唔服從佢嘅話咧，佢就同我老公講我喺屋企勾佬啊！我老公。你啊，我啱啱生完細路仔係點樣㗎？就係因為我老公翻嚟嗰次啊，哎呀無意間咧，我50幾歲都仲已經中咗招啦，就留落一個生咯。但係咧，你睇下50幾歲我仲有得生嘅話，證明我係個正常女人嚟㗎嘛，我有正常需求㗎嘛。咁就細估唔到咧，喂，佢老公啊真係掂當㗎喎，後生過我啲啫。真係好似人哋講啊，狗上瓦坑有條路啊！食下食下，真係有啲翻尋味嗰種感覺咯。而且啊，哎呀，偷偷摸摸嗰陣時咧，嗰種刺激啊，我覺得好似我好18、22咁嘅款啦。你睇下你姣到你出汁姣到你真係。阿明明啊，直播間咁多位，你就聽唔聽到啊？佢自己清好認㗎，佢就係嗰啲唔要面嘅2+1嚟㗎嚇！佢而家真係承認咗勾我老公㗎啦。喂，左鄰右舍啊！你哋真係當我透明㗎？你哋真係唔要面嘅咧！你當住我個面嚇喺屋企啊，就要搞震啦！喂，你哋要偷食啊？你都行遠啲啦！你要偷食，你揾個其他人啦，揾遠啲㗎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咩嗌做偷食唔偷食啊？講就講你老公啦！喂，邊個唔要面啊？你老公唔要面啊？仲好意思走嚟講我？你自己冇本事搞得掂你老公啊？仲拗到你老公就到咯！中意我呢啲50幾歲嘅，你好心你反省下你自己啦！知唔知邊個唔要面啊？你呢種款啊就嗌做唔要面啦！冇本事候得住老公啊，仲怪佢嚟話我勾搭佢，唔好話你老公嚟睺我啊！哎呀，當時啊，佢同我講你嗰時啊，我都好心同佢講啦。我話咧，咁你養肥啲佢咯，我仲幫你講好説話添喎。哎呀，就你咁嘅款，難怪你老公唔中意你啦。你唔使啊，你就算我生得點醜樣都好啊，我都唔會勾引人哋老公啊。你唔同啊，你啱啱生完 BB 咋，你就真係守唔到寡啦喎。你老公唔喺屋企，你就候住人哋個老公啊。你真係嘅，我想問你啦，我咩候住人哋嘅老公啊？你冇本事管得好你老公，你就唔好嚟為難我。你呢啲人啊，你真係唔知邊個缺點喺邊個出現嘅問題喺邊個身上㗎？出現嘅問題係你兩公婆身上啊！你老公話你唔掂水啊，成碌木咁嘅款啊嚇，喐都唔識喐啊，碎整個木頭都好過揾你啊！你仲要揾我啫？就算我唔掂水又點啊？就算我唔掂水又點啊？點解我老公唔去其他人啊？係都要騎你啊嚇！證明啊，你自己細行啊！你又勾引我老公啊！如果唔係你勾引我老公啊，點解我老公會同你喺埋一齊？點解我老公唔同其他女人喺埋一齊？你真係我有本事咯，係咪？得啦，唔好講啦，你係你老公得啦，你隔離鄰舍唔好講啦，講出去都難聽啊！嗱，呢個阿方姨你真係好無恥嘅，你啱生完小朋友係咪啊？啱吧？嚇？係唔係？咁係有啊。咁你點解叫隔離鄰舍人幫你含啊？要問添嘛？嚇！我想問你食啲乜嘢嘛？食乜嘢啫？我話你知呢個咧已經，我哋講呢個咧，我呢個咧已經係畸形嘅發展嘅啦，家人們，係咪啊？係咪畸形嘅啫？你都唔知啊！佢攬住我嗰陣時啊，佢話啊，哎呀，食咗嗰啲咁嘅嘢，好似佢自己都有力氣啲啦。啊，邊似得呢個嘢咁樣？前面就得嗰2粒釘，摸嚟都冇乜手感嘅。就算我冇啦，就得2粒釘咁又點啊嚇？就算我再冇身材咁又點啊？我同佢啊領咗證噶，你咧？你個仔知唔知道啊？佢阿媽半夜3更啊，當人哋奶媽啊，又知唔知道佢自己同一個30幾歲嘅男人啊共用一個奶嘴啊？佢知唔知㗎？哎呀，你真係啊！哇，我真係唔知啊！你老公知唔知道啊？自己喺出邊辛辛苦苦打工養起條家。但係咧，佢自己老婆啊，唔知俾佢戴幾啲綠帽啊嚇！而且啊，每種款式都唔同噶，係咪？每種款式都唔同，你見過咩帽啊？紅色噶、
咩所有個帽唔係戴綠色㗎啦咩？你老公都同你戴啦，你唉，唔好再知咩講廢話啦，阿芳姨啊，你係有冇錯㗎啦？有咩錯啫？喂，佢管唔掂佢老公好心，你講下佢啦，明哥仔。講緊乜嘢啫？你自己去迎合你老公，迎合佢老公。而家你自己有老公嘅，你係咪啱啱生完小朋友係嘛？咁我老公喺出邊啊嘛，咁我有需求嗰時我揾邊個啫？自己又唔開心係嘛？梗係有佢老公喺度幫手開心啲㗎啦。喂你嗱，佢話佢唔係自願㗎喎，佢話佢被逼。